有妹啦，咁你叫咩名咧？因為我係可以介紹OK Molly 係咪？我哋今日雨天，我哋去邊度玩咧？有咩覺得？我哋就去呢間彈珠鋪。我哋今日嚟介紹呢間彈珠鋪啦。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入去玩啦！見到前面嗰棟天橋就係過彎就到波子鋪，大家認住呢間大波子鋪，跟住我行啦。我哋而家先買珠先，咁就撳購買。咁佢就係50粒250粒珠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咁佢而家落珠，我哋都可以介紹下佢上邊。我係攞咗2個營業牌照嘅，係一齊講為咗一間波子，佢係攞咗政府嘅牌照。跟住就放住你大啦，咁樣你就可以睇先。咁我講一頭啲個位置，咁就唔好影響到人啦。我哋拍。我哋玩之前先介紹咗玩法先，咁我哋大家可以睇下呢度啦。咁佢最少要入5粒珠一鋪嘅，咁就最多係入25粒啦。咁11珠應該可以贏到1張卡㗎啦。咁佢最多一鋪贏25張卡嘅。咁而家我哋開始玩先。我哋而家先試一鋪先，咁首先入5粒先。咁入咗5粒，咁入10粒就係有1張卡嘅，都中咗。而家入多5粒。咁大家應該會好奇㗎啦，咁喺邊會睇翻入咗幾多粒咧？就係呢度啦，呢個可能有啲反光，但係有角落頭嘅話係會寫住或者入咗12粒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，咁呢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機率都好高嘅，會中到嘅。咁我哋可以如果想中到呢兩格，可以大少少中咗呢位，中間都可以細少少啦。咁樣如此類推。咁而家第一鋪開始先。我中咗啦，咁樣就咁佢就唔會噴卡㗎啦。呢度就係喺呢度會儲卡嘅。呢度而家有3張卡啦。我哋而家試咗幾鋪，佢最高可以入25粒珠啊！我哋而家入25粒先。你睇呢度，大家都睇到啦。佢係會有變化㗎嘛，一路轉咗去。而家我哋入到25粒先成啦。而家26，咁我哋就開始啦，可以。見到呢個係咁樣嘅，都好大機會成嘅，真係贏嘅。而家佢輸咗啦，呢啲就唔係靠運氣嘅，係佢都有技巧喎玩呢啲。阿 Sir 話唔服啊，睇住我玩好冇癮添，所以佢而家要玩一鋪先。佢而家入緊啦。而家呢個係咩廣東話？即係話入緊啦，就係咁勝算都好高啊！輸咗四話，再多鋪先係嘛要，係咪？好正喎呢個，好正啊！呢個，你玩唔玩啊？哦，玩埋佢啦！阿姐話玩上癮啊，真係超好玩啊，係咪啊？好正啊！快啲，中呢度！都話你咁黑仔嘅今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同阿 Sarah 同阿妹妹就做個比賽啦，我哋玩5盤3勝啦。5盤4勝係嘛？5盤4勝啦。講錯嘢啦，Sarah 或者提醒我。咁我哋而家就係點樣玩咧？我哋每鋪彈珠，我哋去擺錢一個去啊嘛。咁每人咧入咗一鋪就為只贏一鋪啦。咁就如果邊個輸咗就有懲罰噶喎。係咩懲罰就要稍後先會知道啦。OK，我哋準備啦，1、2、3，開始。哇！大好啦，我1粒。哦。OK，第一鋪邊個贏㗎？我贏啦。咁加先1分啊，Sarah 1分。第2鋪咪得啦，第2鋪等埋我。你哋 OK 未？OK 啦，好，1、2、3，第2鋪。第2鋪有冇人贏啊？冇人嘅。OK，第2鋪還贏。第3鋪啊，你。
車環而家係領先緊，你 OK 啊？加油加油！而家得啦，得啦，第三個問題，你贏咗，我同阿車環各自一分，阿妹仲未有分啊，好危險啊！第四鋪啦，我哋而家到。加油啦！加油加油！喺第四鋪大家有冇？咩啊？阿車環我冇贏到，一車環2分喎，我得1分，阿妹就0分，好危險啊！阿妹你，我輸2分。好，係咪最後甩雞一鋪啊？我哋甩雞一鋪好重要啊！睇下邊個贏啦，因為加毒嘅我哋會。加油！出嚟！1、2、3。我贏1分，分嚟㗎，分嚟㗎。你分啊？我有2分，阿妹0分。好，咁我哋完結啦個比賽，請大家望住鏡頭先。好。我有2分啦，即係話係贏家嘅，而家阿妹係輸家啦。我哋一家可能有啲小懲罰㗎，但係咩？大家就要我同阿妹都輸咗啦，咁我哋就要做呢幾個動作，係1至4啊。我哋而家抽籤先。我同阿妹都輸咗啦，即係話贏咗啦。咁阿妹攞你個紅色出嚟啦，即係十字架呢啲好似。咁我呢個好尷尬喎，好似。我會走光啊！阿妹嚟啊，企喺呢度。規定喺呢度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咧？我見到服先啊，唔得咩？我隻腳好痛。阿紅馬公車埋嚟舉住嚿嘢，睇大家覺得似唔似啊？我哋今日呢度有個小遊戲嘅，阿妹介紹下先。我哋就要揾呢個人喺邊。又揾到100粒珠啦！咁我哋知道入面有間鋪啦，我哋而家入去揾下先，睇下揾唔揾到。揾到好多啦！我同阿妹後尾都揾到啦，已經。咁但係我劇情預透啊嘛，咁要等大家嚟咁先有驚喜啊嘛。咁佢哋我同阿妹各自都得到200粒珠啦，咁就價值成50蚊嘅喎。咁大家都嚟玩下喎。咁如果揾到嘅話就留言俾我哋聽。有咩禮物啦？哇！呢張卡都應該好勁下。雖然我唔玩卡，但係包成咁樣應該都好勁㗎啦。咁大家有1200張卡就可以嚟換到㗎啦，好輕鬆啫。我哋睇埋其他先。走唔到。哇！呢隻啫，呢隻話好可愛啊！呢個有400幾，唔係166啊！大家睇成本都得啦。我哋唔係啲錢。呢度有啲彩裝佢嘅，嗰啲迷你唇膏啊，都超可愛啦。嗰啲正裝添，都勁搞笑呢圖，認真係邊個？唔知啊。好興嘅雪櫃啊！呢個車都有買啊，都好玩㗎咯，可以自己自製啲，有出埋粉紅色版添。聽講佢呢部機非常好玩啊！有 Mario 嗰啲 game 啊，好好玩啊！呢部機我屋企都有啊！哇，一只要2400蚊就可以換到翻屋企玩啊！哇，真係好抵玩咯！大家都快啲嚟玩，今日玩得超開心啦！咁就我哋都玩咗好多積分喎，有 Pokemon 卡啦、Jelly Cat 啦，有一啲 figure 啊，同埋 Pokemon 啲公仔嘅。咁大家都快啲嚟馬上來彈珠店嚟玩啦！就喺提港2樓邊條一出嚟轉彎就到㗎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，就請訂閱我啦，上邊撳埋旁邊個小鐘，就可以一出新片就即刻睇到㗎啦。多謝大家。